係坐喺度。我而家開始拍片㗎啦，OK。嗱，我哋今日拍呢個咧叫做 BC Hydro 嘅 Energy Saving Kit，OK。OK。係啦，咁究竟點樣攞翻嚟嘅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喺個網站度咧，其實有個條 link 咧，我就擺咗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啦。咁你哋自己撳落去睇啦。咁其實主要咧，佢就係幫呢個低收入嘅家庭咧，或中低至中啦，低收入嘅家庭咧，咁啊主要咧就有一啲energy saving 嘅嘢啦。咁啊，佢有個 maximum 嘅 income 嘅嗰個 chart 嘅，咁啊自己去睇下究竟咧一人家庭、二人家庭，包括小朋友咧，究竟係有幾多錢嘅上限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打開嚟睇 ，OK， 係一刀不剪。喂，咁樣唔得喎，佢走咗邊啊？係咯，麻煩坐翻低先 ，OK， 係 ，OK， 好嗱，開啦，我開啦，用腳先 ，OK， 開。噔噔，哇！OK， 喂，等陣先，俾我逐個嚟 ，OK， 唔好咁樣啦，你哋，哇，唔食得噶，睇定先，好唔好？睇定先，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逐個介紹下。首先有一樣嘢，呢樣嘢係乜嘢咧？係花灑頭，咁呢個節約用水嗰啲花灑頭啦。OK， 收翻埋佢先，未有用住。跟住咧，攞出嚟嘅俾佢哋揸住。攞出嚟俾佢揸住喎，揸住啊，聽唔聽啊？揸住啊！哇！呢個咧，呢個就係又係嗰啲唔知咩 proof 啊！哦，原來呢啲 outlet 咧都會燒咗佢嘅，驚佢入風啊應該。哦，跟住呢個花灑頭啦，開咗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就 Polar Bear 嘅，哦又係燒住嗰啲窗罅。跟住我諗咧，就最緊要就係呢四盞燈啦，呢四盞 LED 燈咧，就係最正。呢個我收埋，唔玩得。哇！我見到呢個。哦，呢個咩嚟㗎？係 circle。OK， 呢個 circle 啦，就係一個好勁嘅 circle 啦。即係嗰啲節約用水嗰啲啊，又係擺喺水喉度。跟住咧，喂，呢個嗰啲叫做咩啊？士黏膠布啦。然之後咧就哇，都係呢啲防水嗰啲咩防水節約用水。哇，節約用水嘅水喉佢有兩個嘅噃。OK，look at this。呢嚿嘢係其實都係嗰啲reduce heat loss 喎。呢個都係 Polar Bear。又有 Polar Bear 係咩嚟嘅咧？究竟呢個係 Polar Bear Interior Window Insulation Kit 啊？OK， 唔知有咩用？一樣。呢個咧？呢個頭先講咗啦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我想知呢個咩嚟嘅喎？呢個係電。呢個係電啊？有咩用㗎呢個？要用個電喺個 circle。要用個電喺個呢個會叉電。冇石。跟住咧，仲有最後一個，仲有最靚嘅豬腩肉係又係一樣嘅。OK， 唯一感興趣嘅就係呢一嚿嘢。好 OK， 原來係咁嘅。咁即係可能係唔使開燈嘅，插住。之後就有 sensor， 佢會自己着，下面好似有個 sensor。Anyway， 而家插住睇下點先啦。就係咁啦。OK， 開箱完畢。如果你哋嗰個 income 係好似我一樣咁窮嘅話咧，咁就申請啦。不過佢衰啲講句咧，佢係冇呢個入息審查嘅。咁啊，係咁多完。